好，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咧我嘅呢一個單車不斷繁殖嘅洗錢血淚史啊！好，呢一個咧就係我嘅車房啊。咁呢個車房咧就冇得擺車，因為咧我住嘅呢一區咧嗰個治安都好靜嘅一個區。咁咧大家都係將啲車咧泊喺車房外。我諗其他區其實都係咁樣，因為如果下下都車房入邊嘅話咧，好麻煩。咁咧我就將咧係屋企嘅所有單車都放晒落車房入邊，所有架撐。咁啊就介紹一下，睇下咧而家咧嗰個嘅情況如何啊嚇。好啊，開俾大家睇睇先啦。好，一打開車房咧，你哋會見到咧有4架車嘅，真係一人一架。好，睇睇啊。好啦，首先咧呢一架咧係我個大仔玩嘅單車啊，咁好感謝咧喺香港嘅一位好朋友，佢咧就喺我哋到達咗英國之後，咁咧佢就託向英國嘅朋友咧訂咗一架兒童單車咧送俾我個大仔咧做禮物。咁就係呢一架啊，原本有輔助轆嘅，佢由一開始唔識踩呢啲大單車，去到咧識踩啦，咁咧我哋拆咗個輔助轆，咁咧呢一架咧就係佢平時最中意玩嘅玩具，日日咧天氣好咧，佢都會要求要出嚟踩單車嘅。爸爸，我要踩單車啊，可唔可以啊？你可唔可以出去啊？好啦，跟住隔離呢度有架冧咗嘅係平衡車嚟嘅，呢一架咧係我哋由香港運到嚟英國嘅，因為呢一架咧就係其實我大仔響香港嘅時候咧，成日咧都會落樓下公園去踩嘅平衡車，亦都因為佢學過平衡車啊，咁所以咧佢學呢一個咧正式嘅要踩嘅單車咧，其實佢享受得好快，有個平衡感喺度。咁而家呢一架咧，我大仔間唔知踩下，佢就成為咗咧我細仔而家嘅嗰架愛車啦。佢就成日咧日日好天氣咧就會嘈咧要揸平衡車，就係用呢一架啦。好，呢一架呢就係我喺英國嘅第一架座駕啦。咁啊試完呢，其實係我哋11月中到埗啦。我太太呢去搞車牌，再揀選呢係合適嘅車，我哋都用咗相當長嘅時間去手續啊。咁呢，響一開始一路呢都未有車嘅時候呢，我哋去超市或者去附近嘅地方咧都係行，咁我覺得比較棘手，咁我好想咧係有架單車咧可以做一個代步啊，咁咧我就喺 Facebook 嘅 Marketplace 嗰度咧隔咗一陣間，因為咧其實咧好多二手買賣咧都喺 Facebook Marketplace 嗰度嘅，喺英國呢一頭好 hit 嘅啲單車。另外特別一提就係英國嘅單車咧其實係好貴，香港嗰度咧印象其實單車一架幾百蚊就有㗎啦嘛，但我想講咧喺英國最入門嘅呢啲最普通嘅單車咧打底都要150磅，即係計落都1400-1500蚊咁樣，最入門乜都冇喎講緊。咁所以咧我就喺 Facebook 嗰度咧就睇啱咗啦，我就聯絡咗一個嘅阿叔咧，佢就70磅賣呢一架單車。咁我都覺得幾好彩，因為我係完全對單車其實認識好少啊。香港都係只不過平時去單車公園踩下單車，即係一家大細咁樣。咁我真係唔熟單車，亦都之後咧即係開始熟悉去做 research 嘅時候先發現咧，其實原來有好多騙案或者其實咧賣二手單車嘅風險。咁我咧就好好彩，因為咧我聯絡呢個阿叔其實接近阿伯啊，佢係因為年紀大啦，佢唔再踩單車，佢將佢嘅家當所有同單車有關嘅嘢咧都賣。咁呢架單車咧，其實佢話佢賣嘅時候咧3個月前先換咗個新轆，個轆我到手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同新嘅冇分別啊！而家我踩咗個零月咧，就摧殘咗好多，有好多泥啦嚇。但係我到手嘅時候咧，佢係好新淨。最尾咧，我就用咗70磅咧買呢架車嘅。我都仲好記得嗰日咧，我係約咗佢一朝早交收，我係半跑步半行路咧，就跑過去隔離區 Lower Early 嗰邊，咁咧就交收完架單車咧，我就踩翻呢架單車咧翻嚟嘅。咁我就事先買定個頭盔，所以一到手架車我就戴頭盔，跟住咧就揸呢架單車咧就嚟到。咁呢架單車其實咧賣俾我嘅時候咧，我感覺到佢有啲不捨啊嚇。咁咧佢都好好啊，佢咧就送咗呢一個。攞嚟咧可以裝拆 N 合一嘅螺絲批，係啦，有唔同嘅頭。另外仲有呢個單車鎖，咁讓到我一開始一到手嘅時候咧，其實就叫做可以用啦。不過呢個鎖我之後咧先，即係呢一期做緊單車鎖嘅功課咧，我只知道呢啲鎖其實都貴貴地，不過聊勝於無啊。係啦，咁呢架車其實有好多嘢都冇泥擋嗱，前轆同後轆咧係冇泥擋，呢一樣都幾棘手，因為我揸呢架車咧之前係喺啲天氣比較麻麻地嘅時候，泥路啊或者有泥水咧，我條褲啊、書包啊、大褸啊同埋架車架咧，全部都係泥。冇後座嘅，呢個咧係我喺 Amazon 買後加嘅，連埋呢個泥擋。不過呢個泥擋冇乜用啊，裝喺呢一度。另外我就加咗呢一個嘅前單車袋，跟住咧最關鍵就係呢一個
我喺 eBay 咧大約用咗16磅幾咧買咗呢一個裝響單車前座呢一個Fun Child Seat，係可以承重大約30公斤嘅，佢聲稱咁我個仔冇咁重啦嚇，所以咧裝咗呢一個之後咧，響我阿仔1月開學嘅時候，未有 eBike 嘅時候咧，佢就係坐呢一個前凳咧，我就送佢返學。咁我揸嘅時候咧，包圍住佢咧，其實就好有安全感嘅。佢亦都咧好感受到個速度感，好爽嘅。咁呢一張咧，我覺得咧係好正。腳踏呢一度咧可以接埋嘅，係啦，咁都穩陣。咁啊鎖喺呢一個嘅車架呢一度。咁呢一類咧係 child seat 咧，其實不論 Amazon 定 eBay 咧都有好多。如果你想你個仔女享受單車樂嘅話咧，呢個可以考慮。其實呢個我覺得比後座好，佢嘅視野同埋個速度感咧，個樂趣咧係會多好多嘅。裝亦都好方便。不過呢一個咧，除咗頭先講到冇泥檔，差啲唔記得講，佢係冇呢個 kickstand 嘅。呢一個咧兩腳嘅 kickstand 咧，係我又係喺 eBay 嗰度咧係買翻嚟加上去。不過由於我唔夠架撐啊，我裝唔實啊，呢個係鬆鬆地嘅，不過叫做堪用啦。而家暫時都仲用到。咁所以呢一架咧就係我喺英國嘅第一架屬於自己嘅單車。其實我喺香港都冇屬於自己嘅單車，應該我人生當中咧屬於自己嘅第一架成人單車。好啦，咁點解去到呢一邊？我要買一架 e-bike 俾自己用呢。其實就係試完呢，我買咗呢架單車之後呢，我送咗阿仔大約返咗個零禮拜之後呢，由於喺路途上有上斜，仲要都有幾個位呢係要上斜，都有啲辛苦。我感覺到呢，我個膝頭哥呢會有啲負擔，有啲吃力，因為我又唔係踩開單車，亦都隔咗好耐呢冇操練體能呢，個肌力啊同埋體能呢亦都爭啲。我會擔心呢，即係隻腳有事啊，膝頭哥有事好麻煩。咁啊，另外都真係會有啲吃力嘅。咁所以呢，我就做咗一陣子功課，按住我嗰個低預算啊嚇，即係好坦白講，響歐洲呢一邊呢 e-bike 係非常非常盛行嘅。老實講，打底入門級都好咧，都係1000磅、2、3千磅嘅係等行街市，4、5千磅嘅都有，即係其實咩價位都有。太貴啦，我唔捨得啊！咁我做咗好一陣功課之後呢，就揀咗呢一個其實都唔出名嘅品牌 Elegay 呢個牌子，佢個廠喺中國嘅產品呢，就銷去歐美嘅，主打就係性價比。呢一架呢，大約係800磅左右。點解我揀佢呢？就係因為呢，佢一嚟到係乜都有，有前泥擋、後泥擋，係啦，後泥擋有後座，跟住前燈有 kickstand。呢啲唔係好基本嘅嘢嚟嘅咩？我想講其實真係唔係嘅。我越進入 e-bike 嘅世界咧，越留意多唔同嘅品牌咧，好多咧頭先講嗰啲嘢咧係以一個 accessory 加購形式去一個前後泥擋咧。好多品牌其實可能講緊係要加80-90磅，一個 kickstand 可能就有70-80磅，咁咧計埋咧，可能咧你要多200-300磅都唔出奇嘅。加埋個後座啦，後座通常又要90磅、100磅咁樣，計下其實可能加多200-300磅先齊晒呢啲配件。而呢一個牌子呢一個型號叫 T1 Step Through 咧，係齊晒所有嘢，一嚟到就已經係齊晒啦。咁對我嚟講咧就好實用，咁所以咧我就揀咗佢啦。咁頭先講到啦，我買呢架單車其實就係為咗取代呢一部去載阿小豆返學啊嘛，咁所以呢，我就另外加購咗呢一張呢來自日本牌子嘅 Urban Iki， 我唔知有冇咁讀啊，日文嚟嘅 Iki 係啦呢一個牌子，咁呢就買呢一張凳，咁我係趁特價嘅時候買，大約係55磅左右。咁呢佢有個好處就係呢，其實呢一張凳呢係支援快拆嘅，後邊呢個位有個掣，撳低個掣之後呢，跟住呢，好。咁咧，我就可以將呢張凳拆咗。咁呢啲點解拆唔到嘅呢？因為喺呢一度咧，佢另外好貼心咧，有一個密碼鎖，咁咧會環住呢一張凳咧，咁確保就算呢一度鬆咗，佢準備跌嘅時候咧，呢度擰一擰。好，咁拆咗呢張凳，好坐喺度先啊。打到我買呢一個牌子嘅呢一張凳咧，除咗因為係日本牌子之外，佢仲有個好方便嘅快拆裝置，有一個嘅 mount 喺呢一度。裝咗呢個 mount 咧，可以好方便咧。係裝凳、拆凳，即係咧我唔用，有陣時咧我係要買嘢，我唔使裝阿仔咧，咁我可以咧呢一度加個馬鞍包。唔好意思啊，之前咧去裝落我舊嗰架咧，俾啲泥水整實晒，有個咁嘅馬鞍包，可以咧就咁樣咧裝喺度，跟住咧扣好啲扣之後咧，咁佢咧就可以成為我去購物用嘅一架車，可以裝到好多嘢嘅，即係一邊咧我 Costco 買3.5公斤嘅西班牙新奇士橙咧。一邊可以裝晒嘅，係啦，咁咧，我唔用啦，我攞走，咁呢個 mount 留喺度，我唔使拆嘅，咁我要送阿仔啦，第二日，咁我裝翻張凳落翻去，咁咧第二日咧就好用啦，咁所以好方便咧，呢個裝拆咧有呢個 mount，我好欣賞。
好啦，所以咧其實我因着進入咗單車呢個世界，我都買咗好多唔少周邊嘅配備，有啲係必須嘅，有啲咧係知道咗之後咧就跟住學嘅。首先就係頭盔啦，呢個係俾阿仔用嘅頭盔，係趁住 Costco Black Friday 咧買嘅，10零磅記得係啦，有 MIPS 嘅，有一個安全認證。咁佢有頭盔，咁我都要有㗎。咁呢個係我嘅，我喺 Amazon 咧好平買，好似10磅左右。不過呢個咧就冇嗰啲安全認證，我諗係渣啲嘅。另外咧，我試過咧就最凍咧就係-3度咧就送阿仔返學。呢個係暫時我容忍到最做足晒所有嘅御寒措施之後，我能夠容忍嘅溫度。要戴手套，唔戴手套我隻手咧會好痛，會爆拆。另外頭先嗰個馬鞍袋啦，呢個係好流嘅啫，即係好渣。我係即係價最平，大約係9磅左右。另外就係個鎖啦，因為咧其實英國呢邊咧偷單車嘅情況係非常猖獗、非常嚴重。我買呢架單車咧喺 eBay 嗰個嘅店主咧，阿 Paul 好好人，佢特別同我講，你要做防盜措施，介紹一啲資料俾我。咁咧一個 U-lock 加條鏈咧係一個最基本嘅配備。咁咧佢可以有個 mask 咧綁喺呢一度咧，就唔使你成日孭住。咁呢個咧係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品牌啦，係 Crystalise 嘅一個 standard 嘅 U-lock 再加鏈嘅鎖。咁我就綁喺呢一度咧，咁踩嘅時候咧，咁我就可以輕鬆少少。呢個鎖大概買咗28磅左右。咁呢架單車咧，我由1月27號就到手，由28號開始踩到現在大約半個月左右咧，我就踩咗130幾公里啦，已經其實係好開心，好 enjoy 嘅。咁佢最高係合法嘅，摩打係250W，最高時速係25公里，即係15.5 mile。去到而家踩咗130幾公里咧，我就充咗2次電。基本上我覺得係用呢一個腳踏墊付系統咧，我通常開到等級2，覺得夠用啦。因為我都想自己咧係喐動下做下運動嘅。咁另外咧前輪咧有一個避震嘅，咁咧都踩落去咧會舒服。另外啦，介紹多個配件啦嚇，呢一個咧係來自呢個手機品牌 M 字頭 MOUS，其實我唔係好識讀啊。咁咧佢有一個啦係手機殼嘅配套，呢個 mask 咧，咁咧就係單車專用咧，可以做導航嘅。咁由於而家咧拍緊片嘅呢一部 Pixel 7 Pro 咧裝咗呢個殼，咁拍緊片啊，示範唔到俾你睇。咁其實就係個殼嘅背後咧卡落去，咁就會實正㗎啦。嚿電就喺呢一度，咁撳掣去顯示咧大約嘅電量。另外開掣呢一度會見到佢個3.5寸嘅 panel，最高可以開到5級，咁就係時速25公里。好，所以嚟到英國咧2個零月咧，個車房就變成咁樣，單車嘅數量咧亦都咧係一路繁殖，去到呢一度。暫時現階段咧應該就唔會再添置啦，再添置咧我太太都唔容許啦，我亦都覺得其實現階段夠用啦。我哋都試過咧，係我同太太一齊出車，我揸嗰架咁咧就裝住細仔，我太太咧就揸個 e-bike， 因為呢架 e-bike 咧佢嗰張凳咧可以調整由身高155厘米去到195厘米咧都可以踩到嘅，咁咧我太太就 OK。呢一架咧佢冇得調整嘅，本身個車架比較大咧，我太太揸唔到，係啦，咁我太太呢一度咧就係裝住大仔，咁我哋咧2個大人咧一齊出車，就載住2個仔咧就去附近兜個圈咁樣試過，都幾開心嘅，係啦，咁所以咧就當係一個生活嘅分享啊，咁咧同大家咧係去分享一下呢一個我嘅車庫同埋暫時現階段有嘅單車，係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我覺得係好開心嘅。如果咧有單車嘅愛好者，你有啲咩經驗啊，或者一啲咧係覺得有用嘅配件咧，都可以介紹下。我呢一期咧揾緊一啲咧啱用嘅單車鎖啊，因為 e-bike 貴啊嘛，其實我已經為佢買咗保險㗎啦，1個月大約5磅左右。如果你有啲好用嘅 bike lock 咧，你都可以介紹俾我睇，因為咧老實講，我真係唔係熟單車嘅人啊，我都係咧初入呢個門檻，特別係 e-bike 啦嚇，所以咧有好多嘢咧都係一路做緊功課。咁就住我個車庫，我嘅分享咧大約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啊。好啦，剪到尾啦，我先發現咧漏咗個拜拜鏡頭啊。好啦，如果你咧中意我呢一個咧係分享英國生活嘅片嘅話，咁記住俾個 like 咁咧亦都咧誠邀你哋咧可以咧係訂閱我嘅頻道，咁希望你下一段片都能夠見到你。好啦，拜拜。